fire. LCA, trouble getting higher. LCA, speed like racer. LCA, get in front of you, let me hear you say LCA, LCA. 紅本梗係要買紅本 IC 卡咧。Hello，LC 阿媽，再一次多謝你睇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。咁今日咧，我哋離開咗福岡，我哋過咗去紅本呢一區。咁我哋今日咧會過嚟紅本城，咁就係睇櫻花。點解我哋會過嚟紅本咧？因為我哋聽聞就係紅本已經係滿開啊，咁所以我哋想過嚟呢邊睇下真係滿開嘅櫻花啦。我想都拍到啲靚啲嘅畫面。咁其實我哋而家啱經過呢條路咧，已經好靚啦。咁我哋而家仲有一啲時間會上到去紅本城。咁希望到時咧再俾到大家睇到一啲唔同嘅畫面咁樣。咁喺開始今日嘅影片嘅時候咧，如果你中意睇我哋影片咧，歡迎你嚟 comment 啦、like 同埋 share 啦。可以嘅話咧，幫你訂閱埋我哋 YouTube channel 同埋撳埋隔離嗰個鐘仔。喺城牆外面都仲有好多櫻花，呢啲都好靚。櫻花真係有一種好優雅嘅感覺。呢個咧就係我哋今日喺紅本城嘅遊覽嘅一個記錄啦。咁希望你中意我哋今日嘅分享，都幾特別嘅。你可以影到個城啦，同埋啲櫻花一齊咁樣，咁都有幾有味道意境喺度啦。希望你中意我哋今日嘅少少嘅分享啦。如果你中意睇我哋嘅影片咧，歡迎你 comment 啦、like 同埋 share 啦。可以嘅話咧，幫你訂閱埋我哋 YouTube channel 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。我哋下個禮拜日繼續準時11點半行我哋福岡同埋紅本嘅行程。VIP，我哋玩嘅係